大家好啊，好耐冇見，我都有差唔多成年冇拍片啦。今次我拍呢段片，純粹係想試下我個新 cam，我錄下你哋先。新 cam DJI Osmo Nano。咁我買呢個 cam 就算係當係我生日禮物啦，買俾自己。我就諗住用呢個 cam 就拍多啲片啦。咁希望可以繼續起碼每個月都鋪一段片嚟呢一個 channel，當係拍日記咁啦。即係每個月發生嗰啲咩事咁樣傾下偈，或者去旅行嘅話就拍下去旅行嗰啲片段啦。其實而家好大風，其實都唔知你哋聽唔聽我講嘢，可能聽唔到啦。都要試下個 cam 啦。哇！咁啊好天氣，藍天，誒有白雲。咁我而家就去緊買啲嘢食啦。有啲餐館就嚟閂咧，就有平嘢買，好近啊，就嗰度啫嘛。係啦，咁就試下拍唔同嘅角度啦。The sun is shining bright like a colorful aurora. It paints the world in hues of orange and white and more. I'm gonna start packing my bag. I'm leaving all worries behind. Let's go. I need to get my own summer style back. The breeze is playing soft through the palm trees loft.Seen it whisper secrets of each land. The sound of the waves lapping on the beach is like a pleasant melody. 咁就買咗盒雞飯同埋雞蛋，夜啲食宵夜。咁係啦，純粹今次拍片就想講下呢一年發生咗啲咩事啦，跟住分享下咯。咁第一件事我想分享嘅就係搬咗屋啦，搬咗 Mickey 隔離。就喺度啲人 Mickey 住呢度，跟住我就搬咗去嗰一棟綠色，啱啱冇睇到，所以就好近咯。我哋試下個 cam 個 slow motion 先，跟住就試下 time lapse 先。歡迎嚟到我屋企，首先係一入到嚟就係咁嘅樣噶啦，之後左手邊就係廁所。廁所就係咁嘅樣，之後咧繼續行入去咧，就係我張床、衣架、掛褸成，之後就我廚房右手邊，我廚房之後就電腦台，跟住就洗禮證書，之後吉他、琴。跟住就露台，非常之簡單。即係呢度就望出景，嗰度仲起緊新樓。係啦，咁就一間屋啦，非常之細，不過夠我用啊。我其實都好少喺屋企，所以咁呢一年嚟發生咗啲咩咧？咁我姨搬咗屋啦，跟住呢一年我哋同班朋友組織咗個排球隊，準備去打比賽啦。跟住6月我就畢咗業啦 ，BBA， 咁我而家仲做緊兼職，咁我就準備喺同一間公司準備做全職，但係都仲需要證明下我自己嘅實力，同埋佢哋對 marketing 嘅需要。仲有冇啲咩咧？咁係咯，我開頭都講過啦，我希望而家買咗呢個 cam 之後咧，就可以鋪多啲片咯，拍多啲片啦。當係日記咁拍咯，咁就希望起碼一個月一條啦，睇下點啦，睇下我幾時再用廣東話拍片啦。我哋下一段再見，拜拜。哇，其實我唔想點塊鏡。